大家好，我叫巧兒，今年7歲，今日帶你去睇我啲作品。呢啲就係我嘅作品，我嘅畫嚟㗎，係咪好靚呢？如果你想畫畫，就喺我上一條片整襟章嗰條片嗰度可以睇下點畫畫或者點油顏色㗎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我條片，就要 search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嘅 channel 就係 BARBAI space FAMILY 就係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